咁呢兩支煤氣燈咧，亦都係當年呢一度一個照明嘅設備嚟嘅。咁主要都係用煤氣作為一個照明嘅燃料咁樣。咁嚟緊我哋都睇下可唔可以嘗試用煤氣去着翻佢。咁而家未開始着住。即係得呢兩支。係。咁其實佢就同中上環都爹利街嘅煤氣燈係類似嘅模式。咁旁邊呢一支就颱風信號杆啦。咁頭先亦都提過，就係我哋一支仿製品嚟嘅。咁原裝嗰支就爛咗㗎啦。咁當年佢嘅作用主要都係為經過維港嘅船隻一個話俾你聽有冇颱風嘅一個信號杆嚟嘅。哦，咁啲會整個識號上去。嚟緊我哋唔會擺上去，其實我哋仿製咗一啲颱風信號，就擺喺前面嘅草地嗰度，主要都係一個裝飾品。即係以前就會咁樣升上去。冇錯啦，係啊。因為其實以前對出係海啊，而家對出就梳士巴利道，又多車又多人，有啲乜嘢跌咗落去都大家。我覺得咧文化中心喺呢度望真係極肉酸咯，最肉酸嗰個角度呢個真係好慘啊真係。或者我哋可以繼續。咁咧，而家有冇啲樹醫生咧？而家好興講樹嗰啲問題咧，有冇啲樹醫生去檢查我哋嗰個？其實佢哋諗住每隔一段時間都會嚟睇睇嘅，因為其實佢哋嗰邊亦都好緊張呢4棵樹嘅問題。喺政府嗰邊好緊張。佢哋係咪嗰個古樹木名冊入邊呢4棵樹？我唔清楚，就可能我都要翻去 check 先。當初揀咗呢4棵嚟保留落嚟，有冇特別原因㗎？呢4棵保留冇特別原因嘅，其實都係主要係同政府嗰邊去商討嘅，因為其實當其時由接收呢個地方，直到變成而家呢個樣貌啦，可以話，咁主要都係傳統嘅建築同埋政府不斷去傾點樣去做，點樣去設計嘅，係啦。咁其實就曾經有人問過我哋有冇大量移走過啲樹木或者斬嗰啲樹啦。咁其實呢個問題，全港嗰邊都同政府都答咗嘅。其實我哋嗰邊咧就主要講翻就係話，我哋就冇斬任何樹嘅，只不過係將佢移植咗喺第二個地方啫。咁至於移植咗喺邊個地方咧，我唔知。係啦。咁但係可能就要 check 翻問長江嗰邊啦。而家問係啦，問長江嗰邊。係啦。咁另外就係話呢一帶啦，其實亦都係我可以話我哋啱啱行過嘅所有地方咧，其實都開放咗俾公眾。咁其實任何人都可以入嚟參觀，係啦，就算有冇導賞團都好，或者你都可以見到好多係遊客啦入嚟影婚紗相啊、影畢業相啊咁樣。即係如果係10月嘅時候，呢個酒店開埋就應該全部開放晒㗎啦，係嘛？其實而家我哋唔入得嘅地方，暫時只係呢一棟主樓內部咯。其實所有地方我哋都去過。到時都唔入得喎。到時其實你當佢一間普通酒店，可能佢都有 lobby 嘅啫。可能去大堂就得啊。咁至於客房上唔上得就咁當然你要訪客先去到啦。因為其實到期時裏面都唔屬於我哋嘅管轄範圍，主要都係靠我哋酒店裏面自己去定一個 rules。係。呢間到時要做咩？呢間暫時未有特別嘅作用。咁其實裡面係有一條旋轉梯再上多一層。係啦。咁當年就係嗰度有一套機械，咁就可以升起個時間球。係啦。但會唔會開放啊？未來唔清楚，同埋暫時嘅作用都未定到。我睇過啲書咧，話呢個山崗下低好多地道嘅。其實其中一段地道啦，就係啱啱展覽館嘅入口。係啦。咁其中一段就係嗰度。咁其實但係裏面嘅裝修都係新做上去嘅。係啦。咁主要都係我哋攞翻嗰段地道嘅位作為一個展覽館嘅入口。展覽館嗰個係以前嘅地道嚟嘅。係啦。咁就落翻去最底嗰層。但呢一等啲舊建築其實係新嘅喎，係嘛？呢個建築係新嘅。係咯。但個地道就嗰個位啫。因為其實本身係一個斜坡咁上。我知係啦。咁呢一橛山我哋就唔走咗。係。我哋係都要嗰個，我哋都要入去嗰度啊嘛。嗱，其實中間玻璃門嗰度咧係一個商場其中一個入口，咁可以落翻去廣東道。咁就呢個就啱啱做好開。咁其實原定導賞團嘅路線咧，就會沿住呢條扶手梯落翻去廣場。咁但係因為先有個活動啦，下邊而家就做緊一啲拆台補台嘅工程，咁我哋可能要沿住我哋上嚟嗰條路走啦。